之後會送去一個地方叫後港，都係叫中文街。喺個電影製作嘅過程入邊，導演可以唔知，演員可以唔知，攝影師可以唔知，包括攝影機都可以唔知，但係中人係可以唔知，因為黑房嘅公司所有嘅分配都發唔到嘅，所以可以知道呢個係要做大。人人都話電影行業星光璀璨，但唔係個個崗位都係。一部電影無論佢票房係幾高，佢口碑又幾好，但係冇人會制入嘅，亦都從來冇見過有個叫做最佳中人獎。佢從來冇機會聽到觀眾嘅掌聲，但係佢哋一直默默為我哋嘅電影投入咗。今晚電影得到兩種嘅機會。要向我哋所有嘅感同自己無私，去頒發專業精神獎俾兩位咁多年來一直為我哋守美關嘅兩位同事，高天就先生同埋咁多年來一直合作嘅女姐呂麗華女士。